第二個使用法則就係坐啦。我哋其實每一日咧好多時間花喺嗰張凳度，不妨咧揀一張好啲嘅凳。好嘅凳咧唔代表貴嘅凳喎，其實硬板凳咧已經係好好啦。咁我哋認識下坐，我哋有一個骨頭咧專門幫我哋坐，就係叫做坐骨啦。好，坐骨咧你可以想象係一個球體嚟嘅，球體嘅尖端咧。球體嘅尖端咧，如果掂住個地下咧，就係最平均，好似我哋玩疊石咁樣。你將啲石仔咧搭到好高好高，你揾到佢個力點就可以搭到好高好高。咁我哋平日嘅問題就係咧揾唔到個力點，前傾咗啦，前傾咗令到個後背拉長咗，前面嘅大髀咧又縮短咗。後傾咧就係呢一個狀態，基本上你條腰咧係非常之攰噶。好，咁咧我哋先揾翻個坐骨，坐翻實個地下。而家放鬆身體啦，你覺得我有自然嘅寒背，吸啖氣，試下將重心移翻落個坐骨度。當你坐骨向下沉，俾啲時間同埋空間個脊椎自己延伸啊！咁樣就係一個好舒服嘅狀態啦。你唔使刻意咁樣，雖然返學嗰啲時間，細個俾媽咪打背嘅，叫挺直啲。其實咁樣係好唔舒服，好難維持到長久嘅姿勢。長久下嚟咧，個背脊都會好唔舒服。所以我哋都係一個檢測啦，睇下第一可以檢測下你有冇向前彎或者向後拉。我哋睇埋會再睇第二個重點，常常都保持我哋嘅足三角要踩實個地，即使喺坐姿方面、坐姿方面都要。如果我哋足三角唔擺正咧，其實你個坐骨咧就會遷就咗佢，或者咁樣啦，你好難咁樣坐得直㗎。但係只要好似一個開關掣咁，只要用我哋嘅足三角啟動個開關掣咧，你嘅人咧其實好自然就會坐直咗啦。我哋叫直啦，但係裏面咧其實你覺得唔係間尺嗰種直，係有一種延伸脊椎舒展嘅感覺。同樣，當你覺得好攰嘅時候咧，即刻輸入個指令俾自己，就係要啟動足三角，踩翻實去。咁你就應用咗身體第二個使用法則啦。